歡迎收睇《早日歸西》，我係葉世人。我係企鵝，今日冇小雞。係啊，今日冇嘅主題，因為只係純粹單純閒談嘅一集。未來可能都係會咁樣類型，即係可能會單純傾下閒偈咁樣。因為我哋發現到咧，因為我哋兩個都有唔同嘅意見對某一個主題嚟講，即係可能會引起爭執啊，即係咁講。令到我哋好似就拍唔落去，即係因為我哋之前都會超會比大嘅對方應該會講嘅事，即係而家用傾閒偈方法咧，就可以讓我哋可以咩主題都唔使諗，就單純諗到咩就講咩。冇錯，就唔使加咁嚴格咯。OK。而我今日你講先。係啊，我哋今日單純係嚟分享下我哋生活上面有趣嘅事，或者係甚至一啲奇怪嘢咧，即係會睇到我哋所見所聞啊。係咯，係啊。咁咧，我講先啦。好啊。就係咧，同大家講一個非常之奇怪嘅事情啊！大家要想象畫面，因為我今次應該畫唔到圖嘅，因為好麻煩。就係咁嘅。我咧今日咧，我應該話前日係咪應該叫已經前日嘅事，我唔應該係啦。仲係印象深刻，但係就係咧，我咧要行路去學校嘅，我行翻去學校嘅，我又會有一條路啦。有一日咧，我咧就喺度望風景嗰時候咧，突然之間後面咧突然間突出一個師弟啦，然之後佢咧就同我講話咩？師兄，你嘅手臂好粗，我可唔可以摸下？ Oh my god！雖然我聽講你好假，你知唔知？雖然因為我同事提前去講過喺學校嘅時候，唔係，但係呢樣嘢的確有少少。你無論聽幾多次都好，都覺得好逆天，好搞笑，好唔舒服啊！聽落係啊，聽落好唔舒服就係你手臂好粗，可唔可以俾我摸下？聽落就非常之同性戀發言，我可唔可以咁講？即係會唔會俾人嫌上？唔會嘅，應該。即係佢因為咁嘅好偏見，但係我覺得佢就好嘅發言，即係聽落去就唔似普通人會講嘅嘢。冇錯，有啲乜嘢咧？大家唔好講住咁多。我先講明，我唔係基嘅，但係我只係一個唔識得拒絕嘅人。聽已經明啦，我想講咩㗎啦？冇錯啊，咪係呢種新嘅交友方式好奇特啊！係啊，真係想講。唔知道呢個真係引起到我認真咧，即係網上咪成日話，哎呀，即係同性戀呢樣嘢，其實喺我眼中本身係那麼遠又那麼近，根本就唔關我事。因為我副 friend，所以我我 friend 成日都講我好基嘅嘢，但係我成日感受唔到佢哋好基，即係當人搞笑下。但我今日終於體驗到咩叫做，即係佢做過呢種行為合法，但係我唔想要。點啊？喂，你嘅鬼嘢咧，你好奇特，即係你會覺得哇呢樣嘢好搞好核突，但係咧你又做唔到呢樣嘢。唔係平時咧，我係好提倡尊重每個人佢哋嘅性取向，佢哋自己嘅興趣嘅。但呢件事當佢真實發生喺我身上面嘅時候咧，呢個就好難接受咯。係啊，你只要自己相信下，你可能行翻學校就或者行翻工啦，大概咁講。去翻工嗰時候咧，突然間有一個你嘅一個下屬啊，或者係你嗰個新嚟同事同你講話，咩事？朋友前輩唔會講同我，因為問題最重要咩啊？就係我唔識嗰條友，即係嗰個師弟我係唔識嘅。Oh no！即係突然間，你諗下，突然間有一個唔知咩陌生人，好同佢講，哇，兄弟，你嘅手臂好粗，可唔可以俾我摸下？ Oh my god！呢唔識嘅更大喎。唔識係啊，唔識仲大喎。就突然間無啦啦望到條友就，你同朋友做，你個朋友就覺得你做冇乜嘢，可能你本身就好中意玩啲機嘅笑話，但係呢個當我實際遇到嗰陣時，佢真係有啲難受。你都驚啊！好驚！唉，咁其實即係我係點講好咧？即係首先係驚訝先嘅。我對於呢種機行為我係理解，但發生喺自己身上唔好發生喺自己身上咯，最好就好驚真係驚。我網上同性戀，你自己宣揚唔關我事得㗎，唔知關我事嘅時候，what the hell！真係感覺太可怕啦。係啊，咁你有冇其實我雖然咁樣問好似唔啱，但係我想問你有冇遇過咁類型嘅行為，或者你嘅 friend 有冇遇過？
你可以話我嘅朋友我想問你可以講咩？我朋友都想問呢一個問題，聽下我哋雖然好理智嘅，但係咁你有冇遇過就係我聽聞過呢貴嘢？即係我目前呢個就係我嘅前幾日經歷。我覺得好難㗎喎。好難即係正常嚟講，你好難有呢啲經歷嘅，我覺得。哇！咁我咪好幸運啊！你真係你係天選之人啊！天選個頭啊！呢個你要唔要用天選啦？我相信你想要啲係咪？唉，唔使啦，多謝。好講翻先。即係呢個就大概我前日嘅生活嘅嗰種路程啦。其實我想講咧，最近咧，其實我越嚟越點講咧，學校即係準備考試啊，可以咁講啦，係咪？嗯其實我都越嚟越覺得而家啲課題真係好難，你覺得咧？即係我同佢係學同一個科目嘅先，有一個嗰啲叫選修科，我哋有一科係同一樣嘢，我覺得好我難。覺得咪會難咗係正常嘅，因為始終到咗新嘅一年，咁嘅範圍都會唔同咗噶嘛。但係我覺得本質上冇乜大分別嘅，希望係啦。係忙咗咯，反而。忙咗啊！我就冇啦。最近點解香港最近咧，我哋翻學啲佢哋有大半時間都喺度瞓覺，即係喺小息嘅時候，或者係放學翻屋企嘅時候先瞓覺。因為我成日都我而家最近咧唔知點解，我成日都係11點瞓，11點至12點左右瞓，好夜嚟。對我嚟講啊，點解夜咗咁多啊？因為我睇 YouTube 睇太多咯，真係冇節制，好 no！就係咁啦。咁會唔會係 YouTube 影響咗你嘅生活啊？咩啊會唔會係 YouTube 影響咗你嘅生活啊？ ？Bro，呢個肯定有嘅，仲有 Bilibili 咯。嘢，即係 social media 算唔算？佢哋算唔算 social media？因為咧，算啦。喂，我同大家講啊，我係冇任何嗰啲社交網站嘅，算係除咗 YouTube 同埋 Bilibili 之外，我係冇任何社交網站㗎。唔得啊。我唔知算唔算好震驚？我覺得對我嚟講，發生喺我身上，我覺得好平常。我覺得我就係好似啲80、90年代嗰時候嗰啲人咁樣，完全對網絡一知不曉，一啲不曉係咪？曉唔係你不屑網絡，我覺得呢樣嘢係神奇嘅。係啊。係因為我好少睇到人可以完全唔用任何社交媒體都生活到。係啊，所以咧，我想講咧，即係我哋學校咧都會有少少嗰啲 speaking 啊，就講關於咩 social media 佢哋嗰啲上癮，即係叫咩啊？嗰叫咩聲？英文叫咩Addiction 啊。？addiction 或者 overuse 佢哋嗰啲 overuse social media，我完全感受唔到咩叫 overuse。我即係感受，我同你講，我唯一可以講就咩？講我點樣用 YouTube 或者點樣打機。我打機點解 overuse 啊？因為我中意打機咯，同埋會即係話佢多巴我好多。即係多班佢一路刷，好舒服，好爽啊，好簡單咁樣，我就用咁樣代入翻去，而唔係因為我真係感受到喎，我真係去用過 social media，哇！一諗起真係幾奇妙。我覺得其實我相信你你哋，你冇用都係件好事嚟嘅。你講。我覺得你冇用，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件好事嚟嘅。確實係嘅，我都係點講好咧？我本身我唯一香港我係有註冊過社交網站嘅。點講？但我冇用過，因為咧嗰個社交網站點註冊咧？係因為好似係中三啊，我嗰時候咧，我嗰個中史老師同我哋講話咩？你要註冊一個社交網站，我就會發啲我就發啲功課咧喺嗰啲好似咩功課答案就係唔知乜鬼嘢 send 喺上面。我嗰時候真係呆晒喺度，真係死你包，咁好死定啦！所以我又。幾神奇嘅可以註冊咗一個學校賬戶上網做社交賬號，然之後咧就我註冊完之後咧我就冇用過，因為我發現到好垃圾啊，成個 app 佢根本都冇 send 任何嘢，我就走咗去，我刪佢就拜拜。呢個就係呢個都係幾正確呢個嘅。應該就係我最近嗰次啦，應該咁講。我最近接觸社交網站嗰次。
係最強烈社交網站嗰時，係啊，我覺得幾好嘅，因為係啊，呢啲嘢通常都好唔健康，我覺得。好唔健康，但係佢都係嚟大家即係你講即係屏幕面前嘅觀眾，甚至係即係對社會或者世界嘅最好嘅接觸啊！雖然點解話好核突咧，或者好咧，你同你講個咩？你個叫咩話？啱啱講咩話？好 social media addiction 啊，係上癮，我就對此係因為都係嗰句，都係因為現實生活嗰啲多巴胺好難攞咯，好痛苦嘅世界，世界好痛苦，都所以係㗎，先至，所以網絡呢種嘢真係，哇！再次害人不淺。唔算害人不淺，只係我哋所習慣嘅生活同網絡世界所需要嘅嗰種社交生活係唔同，即係我哋簡單嚟講，我哋開始嘅現實咧，佢又成日咧就俾我哋嘅饅頭啊，點講饅頭，即係成日即係俾我哋饅頭我哋啫，我哋食慣咗啦已經，我哋嘅多巴胺正常咁發出嚟，我哋每日食饅頭冇嘢㗎，係咪？但係問題在於就係有一日咧，你可以望到隔離台，佢哋食嘅唔係饅頭，食牛扒。甚至係食咩嗰啲咩嗰啲烏冬啊，或者係嗰啲炒飯啊，你會唔會上去食啊？唔同啊，係咪？係啊，大家唔同，甚至係人哋都帶問題在於係人哋接觸咗之後，比你估得仲好，睇到人哋，哇，覺得好好喎，好羨慕人哋，好羨慕啊！你又發現到，哇死啦！我現實生活咁差，所以導致其實大家都更投入咯，唔知點講好，真係更加投入啊，都係。點解大家會咁想入去社交，或者係出唔翻嚟？因為食慣咗裏邊啲好嘢之後咧，出翻嚟就發現到現實生活中只係俾你饅頭。即係你假設多巴胺係一種食物嚟講，就係好似咁咯。即係多巴胺如果係咁食物，如果係代食物嚟講，咁就係現實生活中大概俾饅頭咁嘅美味程度啊。而網絡世界就可以俾牛扒啊咩都有嘅，睇你喜好啫。我覺得好似大家俾呢個網絡餵大咗個胃口，跟住就唔滿足於自己本身有嘅嘢。問題就係在於成日都好多人話咩網絡係虛無㗎，你網絡上面攞到嘅嘢全部都係假㗎。有啲人真係就好似好有道理，就覺得唔係喎。其實我想講快樂呢樣嘢都好虛無，係好虛無㗎。所以我想講你用一個虛無嘅嘢，即係話網絡好開心，yeah，正常啦。現實好開心，邊個會諗住啊？你用一個好真實嘅嘢去講虛無嘅嘢，成日都係咁講咯，就話成日都咁講話現實好殘酷。發現你去咗社會之後，發現到現實都唔係咁諗嘅，你自己唔係主角，你就係只係一個垃圾咁樣。嗱，對此我有唔同嘅講法啦。啲人成日都話，最中意嘅啦。唔係啲人成日都話咧，喺你嘅生活中你先係主角咁樣㗎嘛，好勵志㗎嘛，硬係。係啊，我就覺得係嘅，首先，但係我認為咧，就係點解我啱啱講嘅幅畫就係咧，啱啱嗰番話就係講話現實真係冇咁好，即係現實佢嗰個就會磨平你好多夢想，磨平嘅稜角，讓你變翻咗一個你想象中最唔想做嘅樣，就係一個乜嘢用都冇嘅人。我覺得唔係咩都冇用嘅。舉一個例子就係，咁呢個社會總需要人鏟薯條㗎嘛，係咪？啊？我話咁呢個社會總需要人鏟薯條㗎嘛。確實係啊，但係已經越嚟越少人做啊嘛，最重要都係唔係，冇人但係又唔可以冇佢哋嘅存在喎。係啊，確實嘅，你講得啱。咁呢個都係我覺得對於呢個社會講呢個就係人類嘅問題啊，算係，即係想講話乜嘢科咩話咩？睇下叫咩話咩啊？你要學多啲科技進步咗，唔可以咁講。其實點解會導致到話你話咁樣講啊？但係問題在於點解冇人做咧？你其實應該都講出嘅，我覺得。大家雖然佢係基礎好，即係雖然話咩，哎呀，好多人好多必須做嘅嘢，但係點解冇人做咧？點解雖然講話咩嘢都好，咩嘢都好需要有人咁樣，但係咧你發現到其實越嚟越多人講話咩，哎呀請唔到人，所以所以香港先引入啲中國嗰啲勞工咁樣。
咁點解咧？係香港人明大明家，你講到，我覺得我有 point 嘅，我睇下你點講啫。我覺得大家都好嫌棄，你就講到我想講嘅嘢，就係大家都覺得自己天生我材必有用，唔係，但係佢係淨係睇到自己想做嘅事。差唔多都係夢想，都係夢想。但係發現到就係做唔到。但係我想講真正嘅，點解冇人做？就係因為佢唔夠多錢。唔夠多錢啊！我想講你夢想，你介唔介意講翻你嘅夢想先？我嘅夢想係做音樂監製。我聽唔聽到？呢個夢，但係如果我俾你一個高工資啊，我高成可能我好講得大啲，OK？成億美元，成億美元一個月咋？你會唔會去啊？去做啲咩先得㗎？做啲咩我總之唔係犯法，總之唔係俾人賣豬仔嗰啲啊。唔係俾人買豬仔，唔係犯法。係啊，總之唔係做啲咩唔恰當、唔合法，又唔係做啲衰嘢嗰啲啊。總之總之係光明正大嘅。嗰啲錢咧就係應該會入你袋嘅，唔會有人質疑話咩？你做嘅工點會啊？你哋做衰嘢先攞到嘅，冇，一定係做啱嘢先攞到嘅錢。你會唔會做？視乎做啲咩咯？啊？視乎要做啲咩？師傅做啲咩？確實嘅，認真講句，即係大家都會考慮過自己工作內容，就因為你嘅福利因素。我覺得錢呢樣嘢即係乜嘢都咁，我要講好啲就係應該佢係乜嘢同乜嘢福利啊，乜嘢鬼都好，只係個職業內容一樣。同樣佢唔係做啲作惡多端嘅嘢，咁你去唔去？某程度上，你喺賭場度做都唔係作惡多端嘅，不過好多人都排斥呢個工作啫嘛。哎呀，你回答問題啦，好冇？唔係回答緊㗎，好我係睇大家點樣睇呢份工咯。我覺得主要係確實嘅，但係你做唔做咧？我問嘅係你做唔做？Do or 唔 not？做啊，咩啊？唔做啊。哇！你為咗完呢樣嘢，的確有啲辛苦。唔係，我覺得太無聊啦。確實嘅，當然係有你呢種人，所以我先好中意同你講，因為我最中意呢種唔同想法嘅，因為咁樣顯得呢個節目更加有趣。但係我成件事變到好庸俗啊，我覺得太無聊啦呢件事，唔適合我。搞咗我就係問題在於就係社會係好殘酷嘅，即係佢會磨平你嘅稜角。點解咧？就因為如果我哋要開始在意啲 money 對你嘅日常生活之後，你發現咗其實生活其實真係冇咩時間去俾你做任何嘢。你工作就會其實用晒成個精力，同翻一樣。其實我已經唔夠瞓嘅啦，我已經感受到哇好嘅 Q 攰，冇人會 care 你感受，冇人會知道你，冇人會理你咁樣。我覺得唔完全係話冇人理我嘅，但係理你嘅人會好少咯。你發現差唔多。總之就係大冇人 care 啦，no one care you，no one's care。大家最關心嘅通常都係自己。係啊，差唔多。我覺得有啲悲催嘅，其實就講翻我啱啱講嘅話題，明明大家生活喺同一片地方，但係每個人都好似一個個體咁樣。哎呀，個體。係啊。你讓我諗起一個，你讓我諗起今日嘅嘢，就係咧，你今日因為我哋嘅鹽西人咧，我啱啱講你真名咧，好似冇。冇呢啲嘢，網上更加唔可以講真名。我講你英文名應該都冇人理㗎啦。你總之你講呢個鹽西人冇翻係咪？鹽西人，OK，鹽西人講，如果講咗同我講，我 cut 咗嗰段。好，我 OK，呢段嘢錄得嘅，OK，首先講嘅，因為同大家講話真名我哋就會 cut 咗，因為網絡上透露真名好容易俾人網暴。冇錯，因為我哋冇用 SharkShark VPN。Bro，喂，我哋冇收任何廣告費，但係希望各位爸爸，係啦，咩 NordVPN 啊，Expect VPN 啊嗰啲。
喂，我想講一樣嘢，最搞笑，我先講翻，我先講另一樣先，就係咧，之前咧，嚴姐同我講話咩？我哋嘅頻道係為咗樂趣而整嘅，你望佢而家嘅樣，冇咩值得商，冇咩唔可以商業嘅係咪？你望佢，佢之前同我講過咩？我哋做呢樣嘢唔係為咗紅，係為咗樂趣。你望佢，唔係，的確唔係為咗紅啊，但係你諗下喎，你樂趣賺到錢，你咪更加有樂趣咯，唔係咩？誒，確實係喎，我俾人說服咗。我講嘅頭先就係咧，我哋今日咧，我哋嘅 Miss 啊，我哋嘅英文 Miss 咧，佢咧就講話咩？我話我哋嘅嗰班啊，應該唔關你事嘅，就係講我哋嗰班咧，成班友仔即係 care 自己，成班友仔就唔似個天咁樣，即係自己玩自己嘅，即係有乜嘢就自己收收埋埋，啲咩重大嗰啲教導咧，全部都自己收埋，剩翻自己嘅 friend 同埋自己知道，完全唔同人溝通。就話大家應該好似個 family 咁樣，唔應該有個體。family 狂野時速，咩啊狂野時速，We are family。 ？We are 我其實唔知你講咩。冇事，一個 get 嚟嘅啫。OK，冇問題嘅。我哋今次應該講一段時間，好爽咁樣咯。我都中意風格，先講完先。咁我其實都覺得，我覺得佢嘅理念好幻想啦。即係我想講，因為佢俾咩例子咧？俾佢自己之前咧就話，俾佢之前嘅生活咧就話佢之前入去精英班就話好痛苦啊咁樣類型。我都係冇個語，佢當然冇咁嘅語氣啦。但係我真係想要一啲叫咩啊？放大佢嗰個係等陣易明啲係咪？係就好痛苦。然之後就話咧，之前咧另外一個班即係唔係精英班嘅，算係廢廢哋嘅班，就話佢哋好快樂，佢哋都唔 care 自己嘅面子嗰啲樣，嗰啲面皮厚唔厚，唔理唔理，大家都係 family 咁樣。就望下我哋成班友仔，自己獨立一個。當然啦，全部都係因為我要修飾翻自己嘅，即係我係我風格嚟嘅。OK，佢本身唔係咁，但係意思差唔多。可以。同埋我都好尊重嘅 Miss，先講明，我好尊重嘅 Miss，我覺得佢 Miss 係一個，我認真講句，我真係覺得佢好資深，同埋佢好勁嘅，即係我覺得佢嘅道理都有佢意思，但係我對於演就覺得有少少存疑啊，即係話我想講諗一下就發現到，佢講嘅 family 其實我都唔贊成，問題在於就係我哋冇嗰個過程。我想講 Miss 講嗰個班咧，就係講結果論，就係講佢哋好似 family。但係佢可能未講到話點解佢會成為 family，我就係覺得佢冇個過程好難明喎，就好似數學題，你同我講佢係二，但係佢可以有好多種方法等於二，可以係0.5加0.5再加0.5再加0.5，或者0.5再加1.5，呢啲都可以整成二，但係我哋都唔知點樣整二。話咩磨合自己風格嗰啲就畫餅，就叫你自己搞嗰啲，我就唔係中意嘅，即係我中意某條路，但係佢又冇講到。就比較可能話咩情況唔同，我都覺得係嘅，但係就算虛無，我就唔知點搞。我覺得其實某程度上大家唔係一個 family 都唔係一件壞事嘅，始終。確實係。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嘅相處，你多多少少都有啲保留嘅。係嘅，就講 family 就覺得有少少過於誇張，對我嚟講可能我就覺得一般般啦。family 有可能嘅，成班友咁熱愛，可能大家都好開心咁樣都有一定嘅。我覺得唔一定話需要好團結嘅，但係喺關鍵時刻唔好出賣對方得㗎啦。係啊，嗰度就係我覺得 OK，即係關鍵時刻唔好賣豬，唔好賣友就得㗎啦。OK，賣友就死罪嚟㗎，差唔多。係啊，我覺得只要你唔係做二五仔就得㗎啦。二五仔都係死人啊，真係，唉。係啊，我覺得團結呢樣嘢好難嘅，始終你要同一班你本身陌生嘅人去建立關係，都需要時間㗎嘛。冇錯啦。係，但係我都明嘅，即係大家會比較好相處啲咯。如果大家關係親密啲，嗯哼。只係呢樣嘢真係唔係一時三刻可以改變。嗯哼。啊死啦！我已經諗唔翻啱啱我想講嘅嘢添，算啦，我又略過佢，應該都唔係幾大。呢個閒談嘅啫，冇咩中心論點。都想講下自己啲生活上所遇見嘅嘢㗎嘛。係。我都覺得呢個其實可以自己出街嘅，即係唔使任何字就去出街。其實係㗎。我覺得我哋嘅生活係啊，即係我哋生活其實冇咁多複雜嘅嘢。
算係展露出，即係我哋好似我咁樣其實好想引導啲咩就係咧，即係佢讓我諗到呢一啲中國網紅咧就話咩自己普通人，即係結果最後就話家人們給我衝榜，我要打敗這個家伙。係啊，覺得好怪嘅，通常。即係我睇出名利呢樣嘢咧，真係可以影好大。但係當然有成日都一定有過係。嚟嘅，一定有過嚟嘅。嗰個我就唔講，我覺得引流冇意思，係啊，咁啊人反而仲紅就影響佢會就會變嘅。質咯，啲人成日都話。係，我覺得係，一定會。如果我幫人引流，我覺得我會讓到嗰樣嘢變質咗，大家可能就會只要衝住佢。哇！呢個就係有條友就係唔被名利所影響嘅人咩？好勁喎，好勁喎，而唔係真係睇真佢嘅人咯。係咯，我覺得佢哋唔係真係想認識一個人，佢哋只係想睇下邊啲嘢可以吸引到佢哋眼球。同埋我都想講一樣嘢，就係我覺得現代人咧，佢而家因為可能因為佢接觸嘅信息過多，所以我覺得佢哋可能而家係會以標籤嚟定義一個人咯。係啊，我覺得佢哋開始冇咗自己獨立思考嘅能力啦。唔算係嘅，只係佢哋容易俾人帶風向。因為冇，即係話佢唔係話冇獨立思考，而係佢哋嘅意識共同咗一齊，共同咗。即係好似一個車有四個車轆共同行嘅方向咁樣。一個車有四個都唔係好。你覺唔覺得好熟啊？我就唔講咩㗎啦，OK？唔係好明喎，佢係某一個國家所發表出嚟嘅共同理念。哇！你係咪講啲危險嘅嘢？我講緊好危險嘅嘢，大家都應該知㗎啦。但係我都冇講乜嘢，你哋冇先入為主啊！哇！嗰個哇！嘢就話咩？我哋一個國家就似個車咁樣，我哋啲人民咧就係一個車轆，車轆咧就一齊行噶嘛。我哋有共同嘅思想，向住同一個目標方向。可能因為咁嘅原因，所以大家其實都方向好一致啊，好似個 family 咁樣，係咪啊？但係個 family 應該有唔同嘅理念，好似我媽同我媽一樣。我阿媽咧就成日都中意拍啲影片，我就唔中意拍嘅。除咗呢啲傾談類，佢中意拍啲影片就咩？拍日落，咪拍日出。我阿媽成日都拍日出嘅，唔知點解。佢拍成個365日，只要冇得太陽就拍。我又唔明喺度睇。可能我未來咧就搭佢想做佢。可能未來你就會明白，跟住你都變到同佢一樣，好中意拍太陽。可能後來嘅咩太陽俾咩烏雲擋住，因為空氣污染，所以導致我哋完全睇到太陽，望翻以前嘅太陽，好美麗啊！都係㗎。真係珍惜眼前嘅嘢啦，大家。我唔知呢句話會唔會同我後來即係我睇翻條片嘅時候咧，我未來可能30年後望到我阿媽死咗之後咧，我就睇翻呢句話，我可能會更加感觸一下咯。可能你會更加明白點解當時你阿媽會咁中意影太陽。係啊，都可以望到自己多麼無知啊！係知道原來我唔知你解唔解到你啱啱開始嘅問題，就係話點解成班人咧佢嘅風向好一致咁樣？係咯，都又係一個 team 咁樣。原來都好珍貴嘅呢啲嘢。係啊，好珍貴啊！人嘅思想都好珍貴啊！唔好成為機器嚟講，你成為機器只會俾 AI 淘汰。因為你唔係優秀嘅機器係咪？算係啦，因為我哋都會攰，但係 AI 唔會攰。所以咧，如果你想做一部機器，即係無情嘅話咩？只話咩？我係無情嘅工作機器，咁你好快就俾 AI 取代。咁有咩無情嘅機器係唔會被取代嘅？有咩無情機會？老細啩？即係我係一個無情嘅老細機器，我專門去指人做嘢咁樣。咩啊？你諗下冇可能㗎，因為咧我唔知啊，可能後來 AI 反人類都唔同啊，唔知啊。但係目前 AI 話咩？注入咗佢哋自己話，我哋注入咗啲咩愛人類嗰啲嘢，所以佢哋唔會對人類點樣㗎。所以諗下一個無情嘅老闆同一個愛人類但係無情嘅機器老闆，佢哋有咩分別啊？或者咁講啦，你覺得往後仲需唔需要有老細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其實講真，老細呢樣嘢應該係唔應該有嘅。我好唔大言不慚，但係可能面對老細嗰時候，我老細如果知道我身份就話：你話咩話？唔需要老細，我係咩嚟啊？講翻轉啊，點解我覺得老細呢樣嘢其實就係破壞僱員同埋嗰個企業之間關係，算係。
因為覺得哇高不可攀條友，哇好勁好勁好勁，而忽略咗可能佢對你點樣點樣點樣但如點樣果好啊！你因為覺得上下關係，所以導致佢對你咁做係應該可能或者係必然嘅，因為企嘅觀念可能或者佢嘅為咗利益，即係你可能諗到老闆其實為咗利益啊，唔係幾代人啊，好距離佢哋嗰個關係比較遠啊，唔會同僱員咁親近咁樣。咁某程度上都唔係一件壞事啊。嚇？唔係佢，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去到一個更加高嘅位置，就唔可以單純因為呢個為咗人際關係而去唔我明白點解佢哋會顧翻公司咁，因為嘅運作。更加多嘅工作要做嘅話，的確好難去處理翻人際關係嘅。但係要處理嘅事更加多咯，就係、係嘅，但係就因為咁，其實就會導致可能你生產力下降都唔定嘅。都係嘅。所以我覺得要平衡好呢樣嘢係真係好難。所以我覺得唔可以完全冇老細嘅，但係要識得點樣同員工相處，而唔係一味變 C 事咯。可以咁講，即係你要做老細，即係做老細嘅話就其實好難，就因為你要處理好多嘢。首先你要顧好你自己同人哋嘅關係啦，人際關係處理好，工作上面都要處理好，翻到屋企都要控制到自己情緒，即係咁樣。都係。所以做嘅所以都壓力好大嘅，原來老做細人好都難。係啊，都唔係咁簡單呢啲嘢。我好唉，感慨。而家真係好多人話咩？我好珍惜，我好掛住個校園生活。但係我覺得諗起之前都知道啦，珍惜個校園生活啊你，後來就冇啦。我都成日都話多謝晒你喎。唔係啊，其實人自己大都可以讀書嘅，係咯，你有錢就得㗎啦。我係啊，即係問題就係後來咧就好多人，後來咧就嗰啲即係嗰啲生涯發展咧，或者生涯發展咧，佢就話你其實咧你未來咧都可以透過上一級，唔使直接讀大學都得嘅，你可以後天努力上一級嘅都可以繼續，即係上翻去大學。係咯，我其實聽到呢句嘢，我覺得好諷刺咯。係啊，成日都話珍惜校園生活，其實但係其實無論幾錢都係讀書諗翻佢，嘅啦。你成日將話相差校園生活係嘅，但係咧有啲人又話咩行萬里路讀幾咩話咩人行咧，萬里路不如唔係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係，然之後仲有又話咩哎呀我哋人咧一生咧都係學生嚟啊，即係咁我係咪成日都校園生活啊？唔係其實都係喎，如果咁樣講。係啊，咁我哋點解要珍惜佢咧？係珍惜佢一直長存喎。如果係呢啲人我覺得應該係珍惜你而家呢個年紀咯，佢結先係束佢可能呢種無憂無慮嘅年紀，係咪就真係無憂無慮咧？好似我哋呢都班人咁樣，就好似我呢個人咁樣，就喺度等廣告。我想講，我其實我想講，我哋係會唔會睇我哋嘅 email 㗎？你會唔會睇我哋嗰個 email？如果有即係可能嘢要睇有條友咪睇咯。發廣告俾我哋都唔知啊。唔係可能會睇，可能會睇，未知未知嘅，未一定，嗯，一切都係未知數啊。係啊，未知未知。係啊，不過我覺得就係呢個年紀先俾到你發展嘅空間咯。嗯哼，唉，係啊，講埋最後，所以講埋最後一樣嘢就差唔多結束呢個啦，或者可能冇就咁咯。所謂啦。就係嗱，我先講問大家一樣嘢，或者問都係自問自答啫，但係大家都可以諗下，就係你呢個年紀其實即係我哋呢種學生嘅年紀啊，其實你認為你學到嘅最重要嘅嘢係乜嘢咧？係知識，係你對人際關係嘅了解，係你學識咗尊師重道，就係其他咧？我可唔可以講啲好賤格嘅嘢㗎？咩啊？我可唔可以講啲好唔正確嘅嘢㗎？你只要唔好俾人嫌上咩都得嘅，OK？哦，冇啊，你可以講啲嘢，我學識最你可以用好似啱啱咁樣用車轆嚟去表示嘅。唔係我想講，我學識到最重要嗰樣嘢係，你喺18歲之前都係唔使交稅。係啊，咁我就可以肆無忌憚咁賺錢咧。哇！呢句嘢非常之 true。係啊，
冇啊，所以我而家最大目標就係喺我但18歲之前，係，梗係，但係事先講明，我哋並沒有推崇任何學生喺就學期間去就業嘅諗法嘅，OK？即係我哋冇話咩，你要一定要做 part time 嘅諗法，OK？好，繼續講。冇啊，打算喺我嘅學生生涯內盡向地賺得多錢。我諗你點賺？有冇透露下？幫人做設計咯。幫人做設計。係啊，嗯哼，嗱，同埋我發現有啲新嘅招數，而家啲人原來都幾興用呢個 AI 賣上去呃人嘅喎，仲要合法嘅喎。啊係啊，因為法律都跟唔上 AI 嘅速度啊嘛，成日都有話 AI 太勁啦，法律管唔住佢哋，佢哋太快發展太快咧。係咯，原來都幾好嘅喎，發現。係啊，就咁咯。雖然唔係咁好。我啦，先講埋我先，我要嚟個咩？升華，我想升華下。可以。其實我認為啦，我校園生活中學到嘅最重要嘅嘢係珍惜。啱啊。我覺得最重要啊，應該係我眼中最重要嘅珍惜咧。我係唔單止係因為對於逝去嘅嘢，拜拜，我好珍惜，好珍惜啊。後來一定要咁樣，而係嗰種你明知佢會離去，但係其實你冇辦法，即係冇辦法去改變佢任何嘢，但係你都為之而繼續去向前咯。我係呢種珍惜，我應該咁講。我唔知你明唔明白啊？就係我對於我嘅珍惜嚟講就係咁，即係我算係論頭清啊，即係就算知道佢失去都好，好似中二病，我想失去到我都會繼續追。其實呢個就係令我諗我起嘅校園生活嘅總結，就係我之追有前啲好似好虛無嘅嘢。睇嘅一套戲，第一個對白就係夢想呢回事，就係直到你沒有呼吸嘅嗰一刻，你都會依然記掛住嘅。哦，你突然間讓我諗起翻我啱啱想講嘅嘢，回收伏筆，回收伏筆。有伏筆。咩伏筆？最後係我對於網絡世界嘅諷刺，我睇網絡上面望到嘅係10個人咧對一個人咧，佢就叫欺凌啦，係咪？咁100個人對一個人咧，佢係咪叫欺凌啊？係啊，係啦，係正義嘅制裁。係1萬個人先係喎。既然知道想講乜嘢咧？係1萬，係嗰篇嘢就係嗰個咩一個諷刺係咪？我唔記得咗。叫咩1萬個人對一個人，佢就係正義。好，呢個就係我對於網絡嘅最壞嗰種睇法啦。咁希望大家唔好真係1萬個人對我哋2個啦。OK，我哋打唔過啊。冇錯，我哋好和平，我哋提倡和平。peaceful，OK，我哋真係宣揚緊我哋嘅想法。自由言論，自由言論，唔好話咩我哋唔接受呢啲咁政治嘅嘢，就係咁樣啦。好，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所要講嘅嘢。嚟結尾，你開頭就你結尾啦，就叫咩？嗰叫咩聲？嗰叫咩？回收咩啊？嗰個聲咪叫咩？回收伏筆。唔叫回收伏筆，呢個叫有頭有尾。有頭有尾 ，Let's go。OK，咁你快講啦。不過我呢個講唔切你啦。冇啊，就係如果你有興趣睇落去嘅，就睇啦。不定時更新，唔知幾時出片，就係咁。應該咁講，我哋如果有諗法，即係我哋突然間我哋好想講啲嘢，好似啱啱咁樣好基嘅嘢。即係點解我哋會開條片咧？就因為我諗，因為我最近經歷咗啲好基嘅嘢，所以我哋先開翻一條根本就完全唔知想講乜嘢，冇咩主題，得人想諗到咩就講咩嘅話題，我都好中意。幾好，咁就有時間傾偈啦。拜。拜拜。